我哋已經完成晒所有關於 diatonic harmony 嘅內容。咁其實 diatonic harmony 即係講緊一二三四五六七曲喺 minor 裏邊嘅 variant triad 啦，modal interchange 啦，嗰啲所有嘅曲我哋都可以加 seventh。咁其實喺音樂上邊咧，我哋其實唔止係做咁多嘢嘅，我哋其實仲可以用好多唔同嘅和聲。今日呢一條片開始到打後咧，我哋會講多啲關於叫做 chromatic harmony。chromatic 其實就係講半音咁解，喺我哋嘅 scale 以外嘅音，我哋就會叫做半音。咁但係其實 chromatic 呢個字咧係源於希臘文嘅 chroma，chroma 就係解顏色咁解，即係我哋講緊唔係 scale 裏邊嘅音咧，其實係賦予咗音樂一啲色彩嘅。究竟係可以點樣將呢啲唔係 scale 裏邊嘅音加落去你嘅音樂裏邊呢？咁我哋會分好多唔同嘅 topic。咁我哋今日第一樣嘢要講嘅呢，就叫做 secondary dominant， 叫做二級屬七和弦。咁呢一樣嘢呢，就看似就唔係好複雜嘅。咁希望大家留意下我哋呢一條片講嘅內容。咁你亦都可以睇到我而家嘅示範呢，係 step by step 話俾你聽 secondary dominance 係點樣構思出嚟嘅。secondary dominance 呢，其實就係利用咗五七去一呢個關係。呢個關係呢，我之前都講係喺我哋音樂嘅結構裏邊最重要嘅關係，因為佢係 create 最多嘅 tension， from 一個最不協和嘅和聲去解決到佢一個最協和嘅和聲。咁呢一樣嘢係由於五七裏邊有一個 dissonant 嘅 interval， 再有個 tritone， 佢裏邊亦都喺 scale 裏邊亦都有 leading tone， 再加埋佢嘅七音有一個一定嘅趨向性，所以咧五七去一咧，基本上就發展咗一個系統出嚟，就係關於我哋點樣去完成一個樂句嘅。咁我哋將呢個系統咧就移師去其他曲裏邊使用。咁呢一樣嘢就叫做 secondary dominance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個例子。咁呢一個咧只係好簡單嘅 chord progression 啦，一六二七去五。咁我哋可以聽一聽呢個聲。一個比較普通啲嘅 progression 啦，就冇乜特別。我哋用咗二七 chord 係咪啊？落去五 chord 一個 half cadence 喺度。咁 secondary dominant 我頭先就係講將五去一嘅關係咧，就擺喺音樂裏邊嘅細緻嘅地方。佢嘅作用咧係用嚟去修飾或者去增加某個位置嘅張力。咁譬如我假設啦，我想去潤色 A minor 呢個 chord， 呢個 chord progression 咧一六二七去五咧係 C major 嘅。五 chord 個位咧就係最尾嗰度啦 ，half cadence。但係咧我而家想 focus 喺 A minor 度，想我呢一度加啲色彩落去俾佢。咁我可以點做咧？我唔係去改 A minor 呢個 chord， 而係將 A minor 之前去發生一啲嘢，令到 A minor 嘅出現咧更精彩，就係揾 A minor 嘅五七 chord， 你當 A minor 係一 chord 咁去諗，就揾佢嘅五七 chord。咁佢嘅五七 chord 咧就係 E7。咁我哋咧將 E7 擺喺 A minor 之前咧，你就會得到一啲不同嘅聲音，因為佢係唔係 C key 裏邊嘅嘢，去令到呢個 A minor 咧係即係精彩咗嘅。你可以睇一睇呢個 example。但係呢個咧就係加咗 E7，就喺 A minor 之前。咁究竟喺節奏上係可以點擺呢？其實就冇話一定要點擺嘅。總之你諗住去做邊個 chord， 你就係之前裏邊加佢嘅五七 chord。呢一度啦，你見到其實喺成個和聲佈局裏邊呢，你只係同你做五七去一樣，你就當佢係 A minor 呢一個 chord 咧就係一 chord， 而 E7 就係 A minor 嘅五七 chord。咁我哋喺 Roman 嚟講呢，我哋就會寫 5 7 of 6。六 chord 的五七 chord 咁解，咁我可以聽一聽呢個聲。
我相信大家都對呢個聲音咧好熟悉嘅，其實咁你喺度見到 E7 一個 dominant seven 係 create 咗一個 dissonant，create 咗一個 color，即係令到佢去 A minor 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張力喺度嘅。咁嗱，我哋做咗個 A minor，我哋試下做多個就係 D minor 呢一個 chord。D minor 係2 chord，2 chord 之前嘅5/7 chord 又係啲咩咧？冇錯啦，就係 A7 啦。咁今次咧我就嘗試下用 A7 嘅第一轉位，因為咧其實5/7 chord 咧任何轉位都係 work 嘅。咁你可以選擇唔同嘅轉位，去令到你個 bass 有唔同嘅旋律走向。咁你就可以去設計呢一樣嘢嘅。其實呢一樣嘢係冇話一定要用 roots position、first inversion、second inversion， 甚至乎第3轉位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就係用咗第一轉位啦。咁我哋喺個Roman 嚟講咧，呢個就係一個5-6-5 of 2，5-6-5 chord 嘅5-6-5 chord。咁我哋可以聽一聽呢一個 example。咁咧呢度亦都形成咗一個好強嘅張力去呢個2 chord 度。咁之前有講過7 chord、7/7 chord 同5/7 chord 其實嘅功能係一樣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用 secondary dominant， 亦都可以用 secondary diminished seven。只要我哋諗嗰個 target 嗰個 chord， 我哋目標嗰個 chord 嘅7/7 chord 或者5/7 chord。都可以 work。同樣地7/7 chord 亦都可以喺唔同嘅轉位去呈現嘅，就視乎你個 bass line 想點樣走，或者你睇下上邊其他嘅 voicing 點樣行最順，你去選擇你嘅轉位。咁我做咗 A minor 嘅5/7 chord， 做咗 D minor 嘅5/7 chord， 今次我想做 G chord， 即係5 chord 嘅7/7 chord。咁出嚟嘅結果咧，但如果我哋喺 G major 嚟講，個7音就係 F sharp。基本上就係 F sharp diminished seven。咁 F sharp diminished seven 咧，其實就有 F sharp、A、C 同 E flat。咁我今次咧就想用 E flat 做 base， 做一個7-4-2 of 5。咁同時間我做咗呢個 secondary diminished seven 之後咧，我試下唔落去5 chord 住，我直接地落去5 chord 嘅 appoggiatura 就係164 chord。其實唔係一定要出現咗嗰個 secondary dominant seven 或者 secondary diminished seven 就要即刻要去嗰個 chord 嘅。你依舊係可以將5 chord 前邊嘅修飾 chord 擺落去。我哋講嘅164啦，或者之前講嘅3 augmented six 嘅 chord 都可以擺落去當5 chord 嘅 appoggiatura。咁我哋而家聽一聽呢個 example。咁成件事咧，你就會覺得成件事係好有推進性嘅，因為我而家每一個主調和聲，但主調和聲係呢啲位啦，主調和聲就係呢啲 chord，全部都係主調和聲。我每一個主調和聲，我都擺一個 chromatic harmony 喺佢前邊去修飾。除咗1 chord 之外啦，1 chord 你唔可以做 secondary dominant， 因為佢嘅 dominant 係 primary 嘅 dominant， 本身個5 chord 啊嘛。咁喺2、3、4、5、6、7之前加個5/7 chord 或者7/7 chord 就可以得到呢個效果。咁我喺呢一度咧就做咗個 appoggiatura，令到佢成個 harmonic rhythm 咧就推進得更加個步伐會更加穩定。咁我哋其實仲可以做其他嘢嘅喎。因為咧我哋其實5/7去1呢一個叫做 authentic cadence 呢個關係咧，其實係可以出埋2 chord 玩噶嘛。2 chord 咧就係
chord 嘅 dominant preparation。咁既然我哋當 A minor 又好 D minor 好，我哋用 A minor 嚟做例子。A minor 嘅5chord 係5/7 chord，我可唔可以將一個2-5-1呢個 progression 擺落去呢？可以望一望呢度。咁咧其實咧A minor 前面加咗個2chord，再加咗個5chord先至去1chord，即係變咗呢一個咧就係 A minor 嘅 half diminished seven 嘅2chord，做咗個2-5-1嘅 progression 喺呢一度。咁呢個2-5-1嘅 progression 咧，其實係會再推多一下嘅，因為2-5亦都係一個好順嘅關係，5/1又係一個好順嘅關係。咁但係你會見到 B minor seven flat five 咧，其實咧就唔係 chromatic harmony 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見唔到任何 C key 以外嘅音，全部都係 C key 裏邊嘅音。咁點解我仲會話佢係屬於 A minor 咧？因為咧，如果我哋用用 C major 嚟睇咧 ，B minor seven flat five 其實係一個7/7 chord 嚟嘅。咁7/7 chord 就喺個功能性上面咧，就唔似係擺喺呢一度發生緊任何嘅功能，而佢更加大嘅程度咧，真係做緊 A minor 嘅2-5-1，即係呢個 B minor seven 其實係做緊 E7 嘅 preparation chord。呢一個關係多啲，所以咧我會 claim 呢一件事咧都係一個 part of 呢個 secondary dominance 嘅一個 preparation。咁你可以聽一聽呢一個效果，再連射手嚟聽一聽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咁成個 melody 咧，你見到 involve 緊嘅 sharp fret 咧，有G sharp，有 C sharp，有 F sharp，有 E flat。其實基本上除咗 B flat 冇出現過之外咧，成個半音都已經差唔多出現晒咁滯噶啦。除咗B minor seven flat five 去 E7 去 A minor 之外咧，我哋其實喺 D minor 咧都可以喺前面加個2-5-1嘅關係嘅。咁我哋又嘗試下睇一睇。D minor key 佢個2 chord 就係一個 E minor seven flat five。咁要留意嘅地方係因為我 A7 已經落咗 C sharp， 咁你如果用 E 嘅話咧，去 C sharp 係 OK 嘅。不過我想試下用一個轉位嘅 harmony。咁因為你呢度已經係 chromatic 咧，所以你用呢啲 chord 嘅時候要小心，都要避免嗰啲叫增減音程啊，橫向上邊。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度，咁咧我就落咗個2 chord 嘅第3轉位 ，G minor 6 on D， 其實就係 E minor seven flat five 嘅第3轉位。咁我就可以2嘅 half diminished 4-2 of 2， 2-7 of 2，或者我哋叫2-4-2 of 2去5-6-5去2。咁你大家明顯睇到咧，呢個咧就係個 chord 嘅7音嚟嘅，7音向下落一格。我哋所有喺5-7或者2-7去5-5-7去1呢啲關係咧 ，incomplete complete 嗰啲嘢咧，其實係照 apply 落去，你當佢一個新 key 咁去諗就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譬如喺 E minor seven flat five 佢個 half diminished 嘅5音咧，亦都有趨向性嘅。咁你會見到，而2-7 chord 去5 chord 咧，我哋之前嗰課都講咗，佢其實可以有2個 common tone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喺呢個 example 咧有 common tone 去 sustain 落去嘅。咁你可以聽一聽個聲。OK，咁呢一個 example 落埋個 B flat 之後咧，我哋基本上所有嘅黑鍵已經擺到晒落去我呢一個簡單1625嘅 progression 裏邊嘅啦。咁當然啦，嗱係咪要擺咁多咧？
係唔一定嘅，即係你其實覺得邊度需要加，又可以加到個聲又啱你哋，你就可以加。咁我而家係咁狂加落去，只係純粹一個示範作用，話俾你聽，其實係可以有幾多嘢可以擺到落去呢一個簡單嘅 chord progression 上邊。咁仲未完嘅，因為咧其實咧，譬如我哋睇翻呢度啦，251，咁其實咧我哋諗點解呢個係一個 half diminished chord 咧？係因為喺 A minor 嘅情況底下咧，個2 chord 係 half diminished 7，個5 chord 係一個 dominant 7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個 target chord 係 major chord 嘅話咧，個2 chord 咧就係一個 minor 7 chord 嚟嘅。即係假設譬如我哋去 G chord 咁，佢個2 chord 其實就係 A minor 7嚟嘅。個情況就係咁樣。咁仲有一樣嘢可以玩嘅就係 E7 本身咧，其實唔係淨係 A minor 嘅 dominant 7，佢係同時屬於 A major 嘅 dominant 7。我嘅意思係，如果我 A minor 前邊落 E7，咁我係唔需要一定用 B minor 7 flat 5嘅，因為 B minor 7 flat 5咧本身係 A minor 嘅2 7 chord。咁其實我可以諗 A major 嘅2 7 chord 嘅喎，因為其實佢都係最後。呢個2 chord 都係去5 7 chord 嘅啫嘛，橫掂我都係用緊 chromatic harmony，我點解一定要 stick to 本身 A minor 嗰個 key 啫？所以我如果用 A major 嘅話咧，我可以變做 B minor 7，因為 A major 嘅2 7 chord 就係 B D F sharp A， 咁就會多咗一個 chromatic note 喺裏邊。都係嗰一句，我唔係一定要咁樣做，我純粹係示範嘅作用嘅啫。太多可能啲人會覺得太花都唔出奇嘅，都要聽覺未必承受到嘅。即係你太多嘢係潤色嘅嘢，呢啲叫做 embellishing 嘅東西擺落去你嘅音樂裏邊咧，係有陣時會太多太花嘅。咁你簡潔其實有陣時都好重要。咁呢個係純粹一個示範作用嘅啫。咁我哋睇翻呢一度 B minor 7，其實同 B minor 7 flat 5咧。其實個關係係 modal interchange 嘅關係嚟嘅，我哋睇一睇最嬲尾呢一個 example 啦，就係我使用咗 A major 嘅2 7 chord 就作為 B minor 7 flat 5嘅 modal interchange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咁你就會得到一啲光少少嘅聲音喺裏邊，可以聽一聽。其實 secondary dominance 咧，其實好廣泛係使用喺我哋嘅音樂裏邊。但我哋可以睇一睇之前嘅 example，節日快樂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有啲地方咧就係 C chord，再落去 C7 去 F。咁點解會落 C7？C7 其實有個 chromatic note 就係 B flat，係 C major 呢首嘢。咁所以個 B flat 係 chromatic note 嚟嘅。咁佢其實就係 F major chord。4 chord 嘅5 7 chord 嚟嘅，我哋叫做 5 7 of 4。你見到所有嘅 C7 其實都係跟住 F 嘅，包括譬如呢度都係佢都係跟住 F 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secondary dominance 嚟嘅。再睇多個例子，譬如我哋睇一睇 Crying in the Party。咁喺呢一個地方咧，你會見到 D on F sharp 嘅。咁喺呢一首歌亦都係 C key 啦。咁嗰個chromatic note 再個 F sharp， 其實 D chord 就係 G chord 嘅5 chord。有陣時我哋用 secondary dominant 7咧，係唔一定要落 7，因為5去1本身都可以係 dominant function， 所以睇下你需要啲咩聲，但大部分情況都會落7嘅，咁唔落7都有嘅。呢一個 chord secondary dominant， 咁係 G chord 嘅5 chord， 即係 G 係5 chord， 咁佢就係 5 of 5咁解，5 chord 的5 chord。咁仲有呢一度，咁呢度一樣啦，喺個 music break 嗰個位，佢呢度落 A minor，A minor 之前咧，佢就落個 E7，E7 其實就係 A minor 嘅5 7 chord，呢個係一個 5 7 of 6嚟嘅。仲有呢一度，佢最嬲尾一次 repeat 嘅 verse， 你見到一個 B7 on D sharp， 其實呢一個咧係 E minor 嘅5 7 chord 嚟嘅，6 5 of
3。咁呢啲都係一啲 secondary dominance 使用嘅例子。咁有啲同學有陣時會撈亂咗 modal interchange 同埋 secondary dominance， 但係記住咧 secondary dominance 係要同後邊嗰個 chord 產生關係，產生唔同一嘅關係，而所有嘅 secondary dominant 都係一個 dominant 7 type 或者係 diminished 7 type 嘅 chord， 而 modal interchange 係同後邊個 chord 冇關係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咧，就會再講多少少 secondary dominance 嘅用法，睇多少少唔同嘅 example。